海，咁我哋而家有咁多海域，我哋亦講我哋如何適度多元化，我哋亦都係世界旅遊休閒中心。咁我哋呢個海域如何去發揮我哋嘅作用？點樣令到遊客嚟到可以停留到一兩日？咁我哋就又要靠我哋公務部門喺我哋個海域上如何同其他部門一個合作，一個跨部門嘅合作，做多啲一啲吸引遊客可以多啲停留嘅情況。咁但係如果要做一啲項目嘅時候，又要司長嘅跨部門去處理，所以你司長嘅部門要同其他嘅一啲部門去如何去突破我哋嘅瓶頸，因為我哋澳門如何去打造旅遊，遊客嚟咗啦，嚟咗我哋澳門啦，我哋如何去留住遊客？咁喺我哋個海域方面呢，我哋又睇到施政方針入邊亦都有講到，我哋做過呢個叫做好多一啲嘅旅遊嘅項目，係咪？旅遊項目令到遊客可以有更多嘅海上遊。咁我哋見到前幾年都有做過。咁一直我哋都有講到，之前我哋都有講到我哋嘅遊艇自由行如何推動呢？咁喺司長個部門，我諗亦都關遊艇自由行事。咁我哋如何推動我哋好多高端嘅遊客嚟到澳門旅遊？咁可能佢哋會揸遊艇嚟啦，或者可能嚟到可能亦想住喺內地嘅一啲嘅遊客，或者係內陸地區嘅遊客，見到我哋咁靚嘅海，亦都希望可以有更多嘅一啲嘅海上旅遊項目嚟停留更加多。咁喺呢度呢，希望可以司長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另外一方面呢，空啦，咁而家又講低空經濟啦，我哋疫情嘅時候亦都係有開放我哋嘅直升機航線啦。咁喺呢方面呢，我諗司長亦都係你嘅範疇，希望喺呢方面呢，我哋如何吸引更多嘅遊客？我哋有一啲空中旅遊或者空中觀賞嘅一啲嘅項目，如何令遊客有更加豐富嘅旅遊體驗？咁喺呢度呢，亦都係可以如何豐富我哋嘅一啲嘅旅遊嘅項目啦。咁陸地啦，陸地啱先今日亦都講咗好多步行嘅系統。咁步行系統可能我哋講一啲舊區嘅步行系統，但係步行系統我哋可能仲有好多嘅一啲嘅濱海嘅旅遊步行系統啦，包括我哋一啲嘅山地嘅步行系統啦，包括如何豐富我哋一啲嘅我哋景區與景區之間、景點與景點之間嘅一啲嘅步行系統，如何去打通佢？咁所以喺呢方面呢，我哋亦都希望呢司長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步行系統亦都係啦，我諗我哋會喺各個景點嗰度打通佢。近期呢兩會之後呢，廣東方面嘅海事部門亦都曾經約我哋去開會啦。咁照我理解呢，其實粵港澳嘅遊艇自由行響內地方面應該有進一步嘅一個叫做係推進嘅一個意願嘅。咁喺呢方面，我哋澳門其實我哋嘅硬件方面係已經係配合㗎啦。我哋喺路環嘅遊艇停泊區啊，又或者係林茂塘停泊區，我哋有200幾個位係供本地同埋外地嘅遊艇嚟停泊。海上遊方面呢，我哋都係配合緊一啲旅遊部門啦，又或者係透過而家有一個非博彩嘅一個6間休閒企業，佢哋要推行海上遊項目呢個咁嘅契機呢，其實我哋同佢哋展開咗唔少嘅一啲商討同埋協作嘅。咁喺2023年開始呢，其實而家加入咗唔少嘅海上旅遊項目，譬如有一啲藝術，譬如引入 AR 嘅技術啦、音樂表演啊、茶藝體驗啊、煙花觀賞等等。咁而且最近呢，我哋亦都引介咗6間休閒企業呢，同我哋漁民團體合作，加入咗本澳嘅漁業嘅歷史文化，豐富翻海上遊嘅元素。直升機除咗有澳門去香港同埋深圳嘅定期航班非定期航班服務之外呢，觀光入邊呢，佢哋亦都有咁嘅能力，我哋環局亦都批准咗俾佢哋嘅。而喺我哋空域入邊呢，亦都係設置咗一個觀光嘅直升機嘅路線俾佢哋嘅，咁所以佢哋嘅能力係絕對有嘅。咁只要市場有咁嘅需求呢，我相信佢哋好樂意提供呢個服務嘅。